1號呢一隻最彈牙嘅。最好食嘅係呢一款，佢牛肉味都唔錯嘅。我個人傾向係2號多少少，啲口感多啲，入邊有啲嘢咬下。我就覺得2號都係最濃嗰隻，會想買2號咯，返屋企打邊爐。呢個黑椒味係好好嘅，喺 BBQ 度食咧係應該好正。佢啲黑椒味係越咬越香嗰隻咯，慢慢滲透出嚟，都唔錯。